第一首聽你嘅係我冇記錯係咪cover 蘇永康嘅《那誰》正式派台嘅，咁然之後就係比你更像男人啦，咁成績都幾好啦。咁啊而家最新派台咧就係情迷嗰個電影主題曲啦，同名嘅都係叫情迷啦咁樣。三種幾唔同 style 嘅歌你都 carry 到嘅喎。多謝。係會唔會同你嘅 background 有啲關係？因為其實你係唱和音㗎啦，即係唱咗好多，唱幾耐和音嚟其實？唱咗啊，其實都喺中學嗰陣時都開始唱㗎啦，都唱咗幾年啦。其實我初初冇諗過唱和音嘅，因為不嬲都係自彈自唱歌嗰啲咧，佢出去啲 show perform 啊嗰啲。咁跟住有個老師咧就揾緊啲唱和音嘅女仔，跟住話啊你自彈自唱，唱歌都 OK 㗎，有冇興趣幫我手唱下和音啊？因為有時啲歌手會去加拿大度做演出㗎嘛，咁啱嗰陣時就撞正咗有呢個嘅陳小春同埋呢個嘅黃品源老師啦，咁就我一味喺度 send 歌，因為自己喺度寫歌啦，咁就 send 俾黃品源老師聽，話叫佢俾啲 suggestion 我，咁應該點做啊下一步，咁我唔中意寫歌，跟住佢話啊你都幾有 potential， 不如你翻嚟華語嘅唱片度製作你啲音樂啊，睇下唱做埋歌手啊嗰啲咯，咁之後咁你知道要等㗎嘛，作為一個歌手，咁我咪一直喺度創作，同埋一直唱和音咯，幫啲歌手。OK， 咁講緊係阿黃品源老師叫你話，其實不如你真係有 potential 喎，不如自己試下出你自己歌啦咁。咁嗰陣時大概幾多年啊？同而家距離幾多年之前嘅事情？都6年啦。哇，6年前啊！係啊，因為我 send 咗歌俾佢都 send 咗成年幾兩年㗎啦。OK，咁佢有冇啲咩suggestion 真係？除咗叫你翻嚟啦之外，有冇俾嗰啲即係令到你其實原來可以咁樣係一個門檻嚟嘅，或者可以咁樣會令到自己做好啲嘅，知唔知？其實嗰陣時就因為我寫啲歌可能啲編曲好嘢，跟住你聽到即係簡單啲啦，好簡單嘅其實，佢睇住我成長啊，佢覺得我而家可以做到而家呢一刻咁樣，佢已經好 proud of me 㗎啦。其實我都好開心㗎，得到佢嘅鼓勵同埋屋企人嘅鼓勵。咁雖然我爹哋係一個音樂人，但係淨係爹哋嘅意見係唔夠㗎嘛，想多啲唔同嘅前輩咁樣去話俾我聽咯，跟住就敲門同佢講可唔可以 send 隻歌俾你。OK， 喂，咁但係我真係想知咧，因為唱和音咧個感覺係同唱主音 lead vocal 咧，其實都幾唔同，即係個技巧啊，或者你要將就人哋嘅節奏等等係完全兩件事嚟。個分別喺邊度咧？會係個分別就係你唱主音，你係做你自己嘅方法去演繹啦，但係你唱和音咧，你係要扮嗰個歌手去演繹咯。即係好似Sammy 咁樣啦。咁 Sammy 每一個人唱歌都有佢嘅風格㗎嘛。咁我唱Sammy 啲和音嗰陣時，我就會扮翻 Sammy 唱歌。會係點樣㗎啦？我哋有冇得示範我想知？因為我把聲都其實唔係好似 Sammy 嘅，但係可能喺唱歌嘅 attitude 上可能咁樣去幫助啦。因為每一個人把聲都未必一模一樣㗎嘛。咁好似嗱唱校長，咁我冇可能做到校長把聲㗎啦。咁譬如鄭秀文，你通常 catch 到佢嘅特色係點樣嘅會係？佢嘅唱歌嗰個 technique 同嗰啲 tone 咯，即係可能佢唱歌嗰陣時，相對粗，即係嗰啲咧，你就佢呢樣。哇！咁你連個呼吸位你都要捉得準㗎咯喎。係啊。咁但係歌手有陣時你上啲 vocal，你可能現場你有陣時喂個情緒到啦，我就加多兩戶咁上去。咁你哋咁如果你和音咁，你哋幾個鐘咪唔止一個和音㗎嘛？通常有3個4個咁樣都唔出奇㗎嘛。咁你哋點樣就啊？你哋自己本身個都要好夾㗎喎，因為係啊，其實我哋排練嗰陣時咧，就其實練好多嘅，都捉咗阿 Sammy 好多時間咧，都嚟唱咁樣嘅，咁所以就現場其實，但係通常唱和音咧係其實企喺個 lead vocal 後面㗎嘛，即係你睇唔到佢個呼吸或者點樣樣嘅喎，咁你係睇，你就要點樣去捕捉咧？其實靠耳仔咯，OK，靠佢一呼吸就嚟啦，唱啦。OK， 嗱呢個就係鄭秀文個 case，即係通常你 feel 到就嚟㗎啦。咁譬如譚詠麟又點咧？咁你話？校長好 free 㗎嘛，不嬲唱嘢。咁佢一嚟嘅話，佢嘅第一句我哋係唔唱嘅，但係我哋點解嘅？因為唔知佢幾時起啊嘛。佢感情一到嘅話咧，因為個歌手演繹都唔同嘅，可能佢覺得某啲位我覺得遲啲入好啲嘅，咁我哋咪等咗佢唱嘅第一個字，跟住先至跟住佢唱咯。哦，咁最難嘅一次會係邊一位歌手咧？即係挑戰都幾大挑戰嘅呢一個。我諗係杜麗莎。哇！佢要求又好高啦，佢又唱得好好聽啦。唔係啊，係至緊要係
佢好長氣啊，即係嗰啲氣咧，呼吸係巨肺嚟㗎嘛，係。即係佢震音嗰啲地方咧，可能哇，有時你冇可能戒到同佢一模一樣㗎嘛。咁我就盡量去嘗試咯。我覺得係好高挑戰嘅。係啊。OK。咁如果譬如廣東話同埋英文嘅歌啦，其實會唔會有啲唔同嘅情節嘅都？有啊，其實我自己覺得，因為我本身唱英文歌多啲嘅，所以公司覺得我唱廣東話好怪嘅。同埋有啲可能有啲 fans 留言咧，佢話：你點解你唱國語或者唱廣東話咧？啲咬字咁英文嘅，咁其實我自己覺得我唔係用緊廣東話或者國語嘅方式去唱歌，我係用英文嘅方式去唱歌咯。雖然可能啲咬字方面未必話 100% 係廣東話，或者100% 係國語咯。OK， 係啊，會係一個幫到自己嘅地方，定係即係 advantage 定係 disadvantage 多啲啊？其實個 advantage 就可能我捉個音會捉得準啲嘅，但可能個 disadvantage 就可能咬字嗰方面會啲咯。同埋呢期興啊嘛，即係其實香港有一排興一啲即係有少少鬼鬼地感覺嗰啲嘅，即係唱廣東歌嘅歌手咁樣噶嘛。其實我唔係特登或者係扮嘅，但係有啲可能有啲人唔識我嘅話，覺得你咪喺度扮緊鬼佬唱歌，其實我唔想㗎。係，咁而家慢慢戒緊㗎，其實即係慢慢攞緊一個正統啲嘅方法去到做咁樣。咁但係有冇中間有冇啲可能監製等等嗰啲，其實喺呢方面係幫到你嘅其實。咁其實我就好多謝阿媽嘅，即係仲得啦。咁佢幫我喺廣東話咬字花好多功夫㗎。哦，佢第一次同佢合作係響 concert 上面先，定係唱片上面？其實係錄那歲嗰陣時。那歲嗰陣時。跟住其實可能和音咧，就因為始終係唔係主音咧，咁就冇乜特別話要注意嘅。但係喺主音嗰陣時錄那歲，佢就發覺，哇！你好多問題喎你。佢話你咬字，佢話可唔可以正啲啊？我話其實我唔係好識。點樣去咬正啲？不如你話俾我聽啦。佢話某啲字位要多啲嘅音，即係想多啲嘅鼻音去咬正啲，因為廣東話好多鼻音嘅字，即係啲音都已經嗰啲咧。咁佢咪話俾我聽點樣去咬翻正少少啲字咯。OK，因為我覺得對於一個新人嚟講都幾大挑戰嘅。第一首嘅派台歌係一首咁 hit 嘅歌，蘇永康嘅《那歲》喎，即係舊年係 hit 到一街都知嘅歌嚟嘅。冇錯。你一個知道嘅時候話，哇！第一首派台係呢首喎。你自己個感覺係點嘅咧？其實呢首歌好特別嘅，同我好有緣分嘅，因為阿公派台啦，嗰陣時仲做緊 Big Four 噶嘛之前，咁我就自彈自唱喺個鋼琴度，因為佢同佢哋一齊走 tour 啦，咁間唔中有啲 free time 噶嘛，咁我坐咗個鋼琴度自彈自唱，跟住唱到俾阿公聽到，跟住都唱得 OK 啊，我話同公司傾下睇有冇機會唱一個女仔版。好啊！當公司打電話嗰陣時，話有機會唱那歲，我話好啊，但係有啲驚咯，始終阿公唱先喎。係啊。咁我自己唱埋好大，跟住有啲壓力喺度啊。跟住阿公就同我講：我哋真係唔好驚咯。佢話因為始終我話知道係好唔 fair 啦。佢話但係你用翻你自己放鬆啲，用翻你自己嘅 style 唱翻一個女仔版。始終女仔同男仔好唔同噶嘛，個唱法啊嗰啲嘢。佢嗰種就係更加好似係喂，我而家係漢化晒一齊㗎啦，即係蘇永康嘅版本係有呢一種漢化嘅，你嗰種就感情係濃一啲嘅，其實有啲無奈嘅感覺咯。係，再加上 arrangement 等等，其實都係唔同啦，即係唔係同一個底，然之後就再唱一次咁嘅樣。有時你還覺得溫馨，這淚流像存在的表情，沒有恨過便更加仿似白過半生冷清清，像突然忘掉轉聲大名，卻記得他教你差點喪命，是創傷太重或覺太輕，使你不懂釋放面對的感性。度日如穿山水，常在恨那歲，誰尋無險不摧毀的廢墟，一再
先開頭都講過啦，其實so far 3組派台嗰3個嘅 style 咧，其實都幾唔同嘅咁樣，因為第2 part 就係比你更像男人啦，係啦，咁就係阿邦咁樣參與㗎啦咁樣。咁呢首歌又如何咧？咁呢一首歌本身我係寫英文版嘅，其實高半普通話咬字，所以我降咗半度去唱呢首歌。咁阿邦嗰陣時，我知道阿邦幫我填嗰陣時咧，咁阿邦真係好有心，咁就打個電話俾我話，不如我同你傾一傾啲詞嘅方面點樣寫啦。咁我本身已經寫英文 demo 嚟嘅本身，跟住佢同我講話不如你，佢話我不如寫翻你性格嘅嘢啊，因為你同我講，其實因為即係合作咗一排咧。你就同阿邦講啦，我比你更像男人。梗係唔得。唔係啊，佢同我講話我有少少男仔頭㗎。聽你而家講嘢個聲底 feel 到你係。係啊，因為好直啊嘛。係。即係所有嘢話一就一就二，你真係好 sharp，所以佢都覺得我係呢啲咁嘅人嚟嘅，所以佢同我講話，你應該做事都好灑脱下㗎。我話其實係㗎。我話咁你處理感情嗰方面，佢話你俾我估下先。佢話你其實係咪啲即係如果分咗手，你同我講話分手嘅話，或者佢同你分手，你係唔會再嗌翻人轉頭。我話係啊，你中啊。佢話唔得啦。佢話你俾啲時間我幫你寫。跟住咁佢寫嘅 lyrics 喺入邊咧，其實個性真係真正嘅我嚟嘅，即係我唔中意啲拉拉扯扯嗰啲。咁既然如果個男仔講得話分手嘅話，我唔會話唔好啦，我唔係嗰啲女仔咯，我唔係嗰啲啦，係即係完咪完咯嗰啲嚟嘅。咁但係你原本個 demo 應該就唔係寫呢個詞啊。大概都好相似嘅，都係講 break up 㗎。其實我 friend 嗰一期啱啱真係分咗手，其實佢好痛，佢好想嗌翻個男仔，但我同佢講唔好嗌啊！我話如果你嗌得翻嘅話咧，可能佢會仲更加會做啲傷害你嘅事咯。係啊。OK， 跟住就其實係寫俾佢嘅一首歌嚟。係啊，我其實係想鼓勵緊佢，話你要 tough 啲咯。我覺得做女仔喺呢方面 tough 啲嘅話咧，你雖然你一定做女仔一定會喊㗎，一定會受傷。我話我自己都會咯，但係呢樣嘢唔需要話翻俾一個唔值得你去留戀嘅人咯。OK 啊，其實呢個感覺咧，我第一次聽你唱 live 咧，係喺藍奕邦嘅 show 度聽到嘅，係啦，咁就有燦爛又糜爛之夜咁樣。第一次，咁你係同佢合唱嗰首係呢首歌嚟㗎？你同佢合唱嗰次係講男講女啊，係啦。咁我嗰次就哇，呢個女仔個爆發力幾勁㗎喎，即係同我係即係我開頭聽鄭嘉嘉呢個名咧，都係似啲 feminine 嗰啲好女仔嘅嘉嘉咁樣嗰啲嚟㗎嘛。咁我一聽我就哇，好勁喎爆發力，咁我就覺得咦呢個女仔係似係嗰啲中性啲啊，然之後係哇我係好 tough 嗰一種聲，你嗰把聲都係成日好 tough 嗰一種，咁所以唱呢種歌嘅時候，呢種內容嘅歌嘅時候都幾啱你自己嘅方向嘅。其實係啊，放啲咯。OK，係啊，用翻我自己嘅演繹方式咧。係。我覺得同埋捉到佢個故事想講啲乜嘢咧，其實我爆發力會強啲嘅。OK。係啊。喂，咁你話呢一首歌你本身嗰個 demo 係高少半度啊，又都係送俾朋友咁樣啦。但係會唔會可以唱少少俾我聽咁樣？唱翻個 key 啊？冇所謂啊，即係我想聽下原本個 demo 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件事同而家出街嗰個。哦。得唔得㗎？得，但係我未必唱個 key 你唔介意？唔介意，而家唔介意啦。交俾你啦，鄭嘉嘉。好啊。This isn't what I picture in mind. All the feelings trap and blind, darken inside. I feel the wind that kiss on my cheek. Our sweetest love story, bitter and sweet. Everything around me will change. Few times slowly make the way. Close my eyes and be brave. This path I need to let it slowly break away. Let our memories survive inside. Let us treasure all our love forever. But deep inside my heart feels pain. Torture kills me. I'll be selfish one last time and say goodbye. All the sadness made me cry will never die. Oh, how can I just act, pretend it's all lie? 哇，好點出嚟曲啊呢件事！
講堅好電影出嚟嗰個你嗰個聲，同埋好美國聲啊！係啊，我 compliment 嚟嘅呢個係。多謝你啊！其實我唱英文歌大嘅，係，所以嗰陣時中學咧，因為俾啲小朋友笑我，佢都唔識唱中文嘅，所以我先拎佢心肝學中文嘅咋。我唔識中文，唔識寫，淨係識睇啲好容易啲、簡單啲你啊、我啊、上下嗰啲嘅咋。嗰陣時屋企人就冇話教為我去學寫啊，或者去識睇咯。OK， 淨係識講就得噶啦嘛，佢哋覺得。哇！咁你花咗幾耐時間？因為廣東歌係另一種嘅嘢嚟嘅喎，即係個 style 所有又係好唔同喎。係啊，其實我又冇話去點樣專注去學，反正國語又好，廣東話又好，我都係寫拼音喺上邊，跟住背歌。但係你睇得多嗰個字咧，你自然而然會知道呢個係咩字咯。係，我認圖畫係 OK 嘅，但係反而寫就唔得咯。其實我而家寫中文都唔係好 OK 嘅，識睇咯。但係唔會影響到你話代入嘅歌詞嘅感覺，即係其實又唔會影響到呢件事。其實去理解個故事咧，會難少少嘅，即係好似深奧少少嘅詞咧，其實我會有啲問題嘅，我會問翻即係幫我編歌嗰個監製啦，或者係會問身邊嘅 friend， 其實成個故事係講咩咧？係呢個最難嘅一個詞語嚟嘅，解咗好耐嘅詞語係咩詞語嚟嘅？係啊，即係好似我唱緊打水嗰陣時，突然即係好似我 for example 啦，你旅行像條綠色的手點解？咁旅行綠色的咩意思？即係其實好深奧咁嘅嘢，就係好 picture 㗎。咁佢話：你諗下，你流緊眼淚嗰陣時，即係痛到流眼淚生鏽喎，咁緊要喎。個 friend 咁同我講話，哦，咁我先講得到。哦，係因為係幾個字一幅畫嚟㗎嘛，即係好似寫詩咁樣嘅故事咁。所以我一定會了解咗我先會唱，唔係根本上都代入唔到個角色。係啊。OK。如這困獸鬥沒了沒完，你卻比女生寡斷，再別婉轉。難道你避開我就算不夠膽作出了斷？等得我極疲倦，才知我比我形象更加的灑脫。巴不得我跟你要換做男人，當你一年又年越望越激發，才察覺我連說分手都不糾纏。准我現時為情盡然負責任，一句別離後才自重地抽身，方發現我比你勇敢。你若是再可姑息我，等於再傷我，看着時日發光，容忍不到你的結果。對自好過清楚，無用先到。准我這次跟你調換做男人，等我幫你做殘局線後的人，才察覺我連說分手都不糾纏。准我現時為情盡然負責任，觀想眼門後才是雲陌生人，才察覺我比你更像男人。但係你自己最大嘅 music influence 係嚟自邊啲嘅歌手啊？其實我好多數都係外國嘅歌手，例如我好欣賞 Alicia Keys 嘅，因為大家都係自彈自唱嘅女仔啦，同埋你知道佢嘅爆發力都好勁噶嘛。咁同埋 Katy Perry 咯，因為點解我中意 Katy Perry 咧？佢係好似我咁嘅把聲，同埋佢個人係好直㗎。佢係話一就一，話二就二嗰啲女仔。鏟咗個頭咁樣就鏟咗頭咯，結婚咯，離婚咯，呢個嘢咁。係啊，即係做翻自己咯，唔好諗太多咯，有時。
因為你而家最新派台嗰一首嘅情迷咧，咁完全係第三樣嘢㗎啦。以前細個好中意聽 Evanescence 㗎，有少少 Gothic 有啲 dark 嘅嘢，係啊，我覺得好啱㗎。其實我聽咗嗰首歌，跟住猛咁溫呢一首歌嘅歌詞啦，先至去唱㗎。因為我覺得咁好似，同埋好講人性啊呢一首歌，係啊，講兩姊妹點樣去爭翻啲自己最想要嘅嘢咧。其實原來 jealousy 係真係好恐怖。係，但係呢首歌最難嘅位喺邊度咧？其實但突然間好輕劇，好詭異去唱呢一首歌，同埋咧好似發緊夢嘅感覺去唱啦，跟住中間去唱翻出嚟話俾人聽，哇！我係真係好中意佢嘅，但係點解你要爭咗我自己最深愛嘅？你係我姐姐或者你係我妹妹嚟嘅喎，咁點解咧？咁中間有一段你會聽到有一把和音同埋一把主音咧喺度即係嗌緊交嘅感覺咧，其實有少少好似對合唱咁嘅感覺嘅，但係同一個人咯。哇！嗰個戲劇性，我覺得呢個首歌最難係你淨要考埋演技，即係你就好似嗰兩姊妹咁樣嘅。係啊，所以我覺得幾 impressive 嘅。即係蘇哥聽過3首歌，其實我自己覺得，即係你嘅名字係，我記得呢個女仔幾犀利嘅喎，咁樣嘅。多謝。係啊，咁但係預計你嘅新嘅專輯，即係第一張嘅專輯，預計會係幾時會推出啊？大概應該喺夏天啦。夏天嘅時候 ，OK，咁啊應該會夏天嘅時候應該有可能有第二種嘅歌，就可能喺你第4 part 嘅時候就會聽到噶啦。我期待係咁樣啦，即係會係 Katy Perry 一啲嘅咧，咁我唔知啦。但係我期待會係有一首咁樣嘅作品可以聽到咁樣啦。係啦，咁就今日咧就多謝晒鄭嘉嘉上嚟啦，介紹咗你嘅3首派台歌啦。咁啊期待你嘅新嘅專輯啦，咁樣。好啊 ，Thank you，唔該晒。